呢棟私房嘅話咧，就真係正中江南西位置啦。出邊嗰度嘅話咧，白藍色馬賽克嗰個樓盤嘅話咧，就我哋江南西嘅嘉麗苑啦。咁啊，雖然嚟講嘅話咧，叫入咗嚟路面少少，但係大概咧都係50米度嘅啫。咁啊，3層半嘅一個私房嚟嘅。我哋而家落去睇睇。3咧安置咗2間房嘅，而其中一間房嘅話咧係一個主人套房，大家可以感受到陽光啦，南向嘅，灑到入屋住起身係相當之舒服噶啦。衛生間嘅位置嘅話咧，雖然叫做有少少細嚇，但係2個人用起身嘅話咧都 OK 噶啦。咁啊，另外一間細房嘅話咧，同樣都做晒櫃啦，而且有個單邊嘅採光窗嘅，層高嚟講咧都係冇問題嘅。落埋2樓睇。有一個現象咧，何團諗咗好耐都唔明㗎，好似嗰啲老越秀啊、老荔灣嗰啲獨棟私房咧，入行入成500幾米，你哋都話冇問題嘅。但係一嚟到海珠區，稍為入嗰50米唔係馬路邊咧，你哋都拗晒頭嘅。即係呢一個問題嘅話咧，我思考咗好耐，真係完全諗唔明白。講翻個數據先啦，現機嘅話咧係33方嘅，整體入證嘅話咧係3層半80方再加13方，樓下1樓嘅話咧係餐客廳同埋我哋嘅功能區啦。咁啊，地理位置咧已經係講得好清楚啦，就係喺江南西嘉麗苑隔離嘅啫。總價300萬都唔使，可以攞低成棟嘢嘅。如果有興趣嘅，關注我團，帶你過嚟睇。